咁究竟咩系糖胖症呢？顾名思义咧，就系糖尿病同肥胖走埋一齐啦。咁呢两个咁常见嘅病症，点解会有关系呢？我哋先睇一睇肥胖啦。咩为之肥胖呢？如果以亚洲人嘅体质嚟讲咧，我哋有一个指标叫做体质指标 BMI Body Mass Index， 即系将你嘅体重咧除翻你身高嘅二次方。咁如果亚洲人嚟讲咧，超过23咧就算过重噶啦。如果超过25咧就系肥胖咯。另外，除咗整体嘅肥胖咧，我哋都要睇下个分布嘅。我哋有一个所谓嘅中央肥胖啦。如果系男士腰围超过90 cm。女士超過80 cm 咧，就屬於有中央肥胖啦。咁點解肥胖同糖尿會有關係呢？肥胖，尤其是係中央肥胖，裏面嗰啲脂肪咧，會引起一個情況叫做胰島素抗拒嘅。咁即係身體其他嘅器官，好似肝臟啊、肌肉嗰啲咧，就對胰島素嘅功能咧產生抗拒性。咁胰島素就帶唔走啲血糖離開嗰啲血管裏面啦，令到血糖升高，所以就有糖尿嘅出現啦。如果一個人個體質指標超過25嘅話咧，佢患上糖尿嘅機會咧係超過3倍嘅。糖尿嘅病患者咧，亦都有超過70%咧係屬於肥胖嘅。所以咧，糖胖症咧係一個而家越嚟越常見嘅情況嚟嘅。如果可以減到體重大概5%咧，對於好多胰島素抗阻嘅指標咧都會有改善噶啦。如果你可以減少到7%嘅體重咧，一啲血糖偏高嘅人，亦都可以減少佢哋變成二型糖尿嘅機會。咁至於要幫脂肪肝同埋睡眠窒息咧，最好就可以減少到體重10%啦。糖胖症有啲咩影響呢？我哋都知道糖尿病咧會引起並發症，包括心啦、腦啦、腳血管啦、眼啦、腎神經線等等啦。而肥胖咧，亦都會引起脂肪肝啦，引起肝硬化啦，或者有呢個睡眠窒息嘅。咁甚至呢兩個病加埋咧，好多嘅癌症咧，亦都會增加風險嘅。所以咧，我哋要醫治呢個糖胖症咧，一定係刻不容緩嘅。咁究竟點樣可以醫治糖胖症呢？咁還原最基本咧，當然就係均衡嘅飲食同埋適當嘅運動啦。咁但係好多生活習慣咧，都未必可以一時間改變嘅。同埋有好多真係肥胖嘅病人咧，佢哋想可能有其他嘅幫助，等佢哋快少少減到一個成功，令到佢哋更加有信心去減重嘅。咁所以咧，有啲病人我哋係需要用藥物去輔助噶。咁如果係以亞洲人嚟講咧，如果個體質指標係超過27，或者佢嘅體質指標超過25，加上一個肥胖相關嘅病，好似係睡眠窒息啊、脂肪肝啊咁咧，我哋都可以建議病人用藥物去輔助減重噶。咁現時喺香港咧，就有幾類嘅減重認可嘅減重藥物噶，包括我哋叫排油丸啦，即係可以減少脂肪吸收嘅，但係佢嗰個減重嘅成效咧係比較低。咁另外咧，安非他明類嘅藥物啦，混合咗呢個抑鬱劑、類鴉片抗結劑嘅混合劑。咁但係呢啲藥物咧，雖然有減重嘅成效，不過佢長遠對心臟血管嘅健康咧，冇一個好有效嘅數據。所以咧，現時最常用嘅一啲減肥嘅藥物咧，就可以話係一種糖尿藥，我哋叫腸避素，英文就叫 GLP-1 速效劑。咁大部分都係一啲針劑嚟嘅。咁點解佢可以幫手減到肥咧？就係首先咧，佢會令到個胃咧消化咧會慢咗，所以咧快啲咧就會覺得飽噶啦。咁啊，個人就會食少咗啲嘢啦。第二咧，佢就係可以喺個腦控制食慾嗰度咧，將個飢餓感減少嘅。咁控制血糖嗰方面咧，佢就係喺餐後咧就會刺激胰島素分泌，同埋壓抑呢個升糖素，進而咧可以控制血糖嘅。咁加加埋埋咧，除咗控制血糖咧，佢有一個幾好嘅減肥效果。咁所以咧，有兩種嘅呢個 GLP-1 速效劑咧，其實咧喺呢個非糖尿嘅病人咧都可以用嚟減肥嘅。如果用咗呢啲每週一次嘅GLP-1 速效劑去減肥嘅話咧，有啲病人係可以減到超過10%嘅體重嘅。同埋咧，長遠嚟講咧，無論係糖尿或者非糖尿嘅病人，用咗呢啲藥物咧，佢哋嘅心臟病嘅風險咧都會減少到嘅。副作用嗰方面咧，主要喺個腸胃嗰度咧，佢因為令到個胃喐動得慢咗啦，所以可能會有啲作悶啊，或者甚至食得太多會有作嘔啊咁樣嘅情況啦，可能有便秘或者肚屙嘅情況出現啦。
咁有一啲病人咧都未必適合用嘅，好似佢有個胰腺炎嘅記錄啦，或者係心跳過速嘅病人咧，可能都未必適合用呢啲咁嘅藥物。所以咧，喺考慮用呢啲藥物之前咧，就應該要同你的醫生去商量一下啦。